人點解會時常做出一啲不義嘅行為呢？咁不外乎呢幾個原因。第一，妒忌即係唔抵得，廣東話講，我唔抵得佢，我唔抵得人哋叻，我唔抵得係人比我好，我唔抵得點解佢可以升職，我唔升職。呢份妒忌嘅心呢，時常呢要同人哋比較，而唔接受自己。第二就係貪婪或者貪心，即係希望冇嘅變咗有嘅，有嘅希望更加有多啲。呢個都係今日兩邊聽完嘅聖經俾我哋一個提醒。點解我哋會選擇不義，而唔去真正咁做好我哋應份要做嘅事呢？咁呢個都係一份提醒我哋要時常學習耶穌嗰份嘅謙卑，使到我哋能夠知道我哋嘅有限，而能夠全心咁去依靠同埋信託天主。所以喺呢個四旬期入邊，特別喺今日，我哋藉著祈禱、齋戒、補贖，使到我哋能夠真正明白耶穌俾我哋嘅教導。